日係第9日，今日就特別啲啦。媽咪同埋公公呢，就去咗魚市場嗰度買海鮮，但係呢，我仲喺酒店度瞓緊覺。而家突然之間呢，佢哋嗰邊有海嘯警報啊！然之後呢，因為其他地區有地震啊。好彩公公同埋媽咪佢哋都平安返嚟。我哋已經唔可以出去㗎啦，我哋靠嗰啲海鮮嚟醫肚。開餐。我哋要避開海嘯，跟住喺酒店食啲咩？周圍附近都冇嘢食啦，冇地方開啦，係咪啊？今日全部時間都係留喺酒店度噶啦，冇得出去。好唔好食？見到個環境又 OK，我哋就出去揾下啲嘢食，但係不過都唔係太多間會開。我哋最後揾到呢間吉野豬扒定食，喺入面食，個味道都 OK。好吃嗎？我哋食完嘢之後，諗住去山頂上面睇夜景，但係嗰日太大霧啦。然之後呢，睇夜景嗰個時呢，都唔係睇得太靚，同埋好多。我哋睇完夜景之後就返酒店瞓覺啦。聽日再見，拜拜。